大家出嚟傾下，睇下俾啲意見啦。佢聽電話嚟同大家分享，全部大家可以即係冚唪唥好 friend 嚟嘅啫。又有啊，鄧老師係我哋嘅領導。係冇啊，因為我自己咧就讀英國書院嘅，我係文科嘅，咁啊讀歷史同文學，咁啊自己咧又好中意收藏啲舊嘢。咁你講到錢幣袁世凱嗰啲錢幣啊，或者啲銀錠啊，其實大家都知道你有加入嗰個錢幣學會啊，即係佢哋唔久都喺美麗華頂樓嗰度咪搞咗個展覽同一個拍賣嘅。咁呢個拍賣會咧都做得幾成人啊！每次都會喺會展啊，喺美麗華頂樓嗰度咧，就東南亞嗰啲人都會嚟參嘅。咁所以嗰啲你話啲袁世凱啲錢幣啊，唔同嘅年份有佢限量版，亦都有啲比較同埋啲紙幣嘅。咁喺普通銀行啊、渣打銀行啊，或者啲唔同嘅錯版啊，咁呢啲咧都係好值得咧，大家可以去留意下咯。因為香港有好多民間嘅人係儲咗好多呢啲，咁其他嗰啲瓷器啊，或者紫檀木花梨啊，咁我自己有去蘇富比做佳士得購，值得可以去留意下呢啲咯，或者點樣可以入去呢個市場咧？因為我朋友喺佳士得咁做嘅，咁其實你哋可以真係，如果有啲係真係靚嘅錢幣啊，或者啲物品咧，可以嘗試擺入去佳士得度拍賣咯，大家可以再分享下。遲啲好。呢度講到錢幣咧，我同各位講一講。我本人就係完全唔信人哋入盒㗎。點解咧？我本人咧手上嘅收藏品咧，講錢幣咧有好多款好多 double 嘅都喺度。咁你見到我呢度咧，特登擺晒啲嘢出嚟，就係咧每一隻即係所謂嘅錢幣，無論古錢又好，明錢又好，我都可以擺出不同嘅版本出嚟俾大家去睇。你而家去所謂入盒啊，叫人評價嗰啲咧，而家船長啱啱佢出咗去啦，咁咪船長喺度啦。我一直同阿船長講咗㗎啦，我從來都唔信佢，因為點解啊？佢哋評價嗰啲咧，第一揾錢啊必然㗎啦，冇理由唔揾錢啦。但係第二咧，主要嘅咧，佢哋係邊個評價由邊度嚟咧？你都唔知啊，誰知㗎？第二最緊要一個問題，佢哋評嘅咧就由佢哋噏嘅，冇嘢俾你睇嘅喎，佢俾個盒你啫喎，然後收你錢啫喎。我哋就可以俾不同嘅持有嘅錢幣俾你比較，唔敢講每一個都有，不過好多都有咁講法。由古時到而家銀元，咁喂嗰啲得唔得㗎？唔緊要啊，我唔係叫你話我隻得唔得，我哋就叫你攞你嗰隻拎出嚟，我哋俾一隻你比較對照啊，然後拎出嚟咧其實我做嘅 advisor 靚嚟到我哋係俾意見你，提議俾你聽不同嘅地方。所謂好與唔好，就你自己都要去做一個主觀嘅評審。但係如果我唔俾嘢你比較咧，又係齋噏嘅啫喎。好簡單，就係講青銅器好多種嘅，嗰種刀劍先，勾踐劍。如果你就咁聽國家裏邊嘅皇家博物館啊嗰啲，佢就發勾踐劍。一屆16張紙，其實點會得一把劍啊？做勾踐，臥薪嘗膽噶嘛，打敗吳王夫差噶嘛，帶兵出噶嘛。其實佢一定唔止一把劍，而家好多人唔知啊。吳王夫差都係，吳王光都係，咁但係咧，只不過佢係流落到去邊一度。同埋咧，你嗰個大家拎出嚟作一個互相嘅對照比較咧，你就會攞到個自己嘅好清楚嘅概念出嚟。咁而家我哋呢度將會擺出嚟嘅咧，就係嗰啲拍賣2249萬嗰隻張作霖嘅，
即係陸海空大元帥嗰張咧，嗰隻我哋都有喺度。咁喂，你隻得唔得啊？唔緊要咯，你唔攞隻嚟比對啦。我仲有不同嘅版本俾你睇，我哋就會擺晒度。但係而家因為仲係裝修緊，我唔擺出嚟㗎。咁將來咧就係冚唪唥一批一批咁擺喺度，然後咧你哋可以咧嚟到大家參考，大家對照。我哋而家就要打出呢條新嘅路。咁所以咧頭先講咧係有其他人互相討論研究，我哋絕對歡迎，但我哋就唔會咧即係所謂啦嚇盲目咁樣咧去信人哋話邊隻好邊隻唔好，尤其是而家嗰啲 PGCS 啊乜乜鬼嗰啲評價咧，多數啊佢嗰個80分嗰個 skill 啊，係同我哋講中國錢幣嗰個 concept 唔同。我哋講嘅咧嘅歷史文化背景，我哋講佢係咪到代我哋講佢係唔係咧有嗰個稀有嘅價值。佢哋咧最緊要咧就係講靚唔靚，係咪光亮，有冇用過，有冇磨損對於我哋中國錢幣係兩回事。好，咁我呢度約我頭先補充一下啫，不過你哋將來慢慢再做落去。